要打開內頁，見到個 logo 有呢個 logo， 咁你就可以用我哋嘅手機 Apps 對住我哋張相，咁就可以睇穿晒我哋噶啦。咁大家記得嚟買我哋東甩城 Inside 嘅寫真集，買我哋嘅書，玩呢個 Apps 啦！